今日呢，就係4月15號，2026年。呢條就係響禾街啦，連家私都抌出嚟。哇！地下紙皮啦，呢啲梗係網購淘寶嘢啦嚇，啲包裝發泡膠，哇！幾犀利咁啊，轉個頭嗱，呢度又有一堆真係日日都如此嘅。嗱，呢度咧就嚟去到呢個71啦，呢個呢啲袋啊嘛，啲尼龍嘅咁嘅顏色嘅袋咧就係淘寶嘢啦好啦垃圾呢個都將咪垃圾收集站啊，執到滿晒啦，側邊又擺，咁又擺，犀利！我哋個環保處處長咧就話：而家香港人咧抌垃圾少咗，所以咧就唔使垃圾徵費喎。每日都係咁嘅啦。呢度係響禾街俾個360度睇下，冇辦法。冇計，原嚟夜晚黑抌垃圾係唔犯法嘅，當咗個垃圾桶呢個地方呢係垃圾收集站。香港人啲質素係越嚟越高，唯有咁講啦。